各位同修，阿彌陀佛，請放掌。今日咧，定宏應香港同埋廣東粵語嘅同修啊，為大家咧分享百年閉關嘅心得。咁我專門寫咗30首頌即係30首偈，4句為一偈。咁專門咧就將文明念佛嘅呢個法門講清楚。呢個亦都係自己喺百年閉關念佛當中嘅最主要嘅體會。過去我閉關前打佛七或者念佛都係用數珠、用計數器。咁我嘅念佛咧係比較快嘅，大概一日一夜咧，基本上10萬佛號冇問題嘅。咁我喺佛七期間即係喺呢個閉關期間都係用呢種計數念佛。咁覺得都係好攝心。但係念佛咧係好耗氣嘅，尤其你日夜咁念因為我打佛七咧通常都係日夜24個鐘頭不間斷咁樣去念。咁念至咧2024年嘅1月份，即係2年前嗰次係彌陀擔嘅佛七。咁覺得咧嗰時又可能身體原因呢個氣力就不足念唔出嚟當然咧都係因為年紀大咗啦，年過50咧就係算係老年啦就覺得自己念佛咧比較艱難啦。咁我於是就改成咧用佛號機，專門用耳根嚟聽佛號。我將我自己念佛嘅聲錄成音頻，1萬佛號大概1個鐘頭多啲。咁放喺手機裏邊咧係播放。咁樣念落嚟就基本上就係聽為主。行住坐臥穿衣食飯都係用呢個耳根嚟攝受佛號覺得咧一日落嚟10萬佛號好輕鬆自在。咁梗係啦，唔使自己念咁樣播咁樣聽，其實都好攝心。覺得咧呢個攝耳諦聽呢個法門確實係好殊勝想要正念相繼呢個用耳根嚟修行係最好嘅。咁喺《阿彌陀經》裏邊咧都有咁樣嘅開示，話聞說阿彌陀佛執持名號，約1日至約7日，一心不亂。呢個一心不亂點樣去修行就係要日夜咁樣去持名。咁個持名經文嚟講話聞說阿彌陀佛。第一個講個聞字呢個聞就係用耳根說就係用條脷去念咁耳根嚟聽條脷咧舌根咧就嚟念。當然中間仲有意根。咁呢個3根咧喺楞嚴經裏邊講各有1200種功德。其餘嘅3根咧就眼根鼻根身根咧就只有800功德。
相對嚟講個比較鈍根啲嘅，耳根、舌根同埋意根比較利根嗰啲嘅。所以《阿彌陀經》教我哋持名係用3個最利嘅根，用條脷舌根去念阿彌陀佛嘅名號，然後用你嘅耳根去專心聽你自己念，聽到入個心裏邊咁就係意根咧就要作用啦。意識係好清楚嘅。咁你呢3個根都用上啦，咁你個功德就好大咁但係咧呢個3個根裏邊如果相比較嚟講咧，咁個耳根就係最利嘅。呢個喺《楞嚴經》裏邊文殊菩薩已經同我哋選出呢個耳根啦，係講話娑婆世界嘅眾生耳根最利，鼓勵我哋要學觀世音菩薩修耳根圓通所以我哋念佛咧，咁就不妨用我哋最利嘅呢個耳根嚟聽阿彌陀佛。所以呢個聞呢個字其實就係持名妙行當中嘅妙中妙，係一心不亂呢個徑中徑係捷徑嚟嘅。佢既修楞嚴經觀音耳根圓通，又修大勢至菩薩嘅念佛圓通。將耳根圓通同埋念佛圓通巧妙咁結合喺埋一齊就係耳根嚟聽佛號咁就2個菩薩嘅法門都有收到啦。而且一句佛號即是法界所以佢亦都密含華嚴經裏邊講嘅法界觀門，亦都含攝天台宗裏邊嘅一心三觀。咁呢個道理咧，我哋喺陣間講30偈嘅時候就會同大家詳細說明所以我喺嗰次佛七就悟到呢個道理就真正明白藕益大師點解喺《阿彌陀經要解》裏邊講話呢個係華嚴奧藏法華秘髓，即係華嚴經裏邊最深奧嘅寶藏，係法華經。法華係講成佛嘅經，係秘密嘅精髓，存在你一句阿彌陀佛佛號裏邊，你能夠聽入耳仔裏邊，就全部都收到咗華嚴奧藏法華秘髓，一切諸佛嘅心要全部都喺裏邊所以呢個道理明白咗之後我就非常之歡喜，就決定以後念佛咧就要專門用文名念佛就兼修耳根圓通。咁古人持名點解一定要強調出聲去念？甚至有古德講話，大聲念就見大佛，小聲念就見小佛，係鼓勵你大聲念咁你要有個中氣先可以大聲念噶嘛你話你一日一夜要大聲念咁真係一般人都唔得嘅，我就唔得啦咁古人點解要鼓勵你出聲念咧？因為冇辦法嘛，你要靠人嘅聲去念出嚟咁你把呢個聲念出嚟咧，咁我哋共修嘅人先能夠聽入去。所以打佛七大家要共修，因為假如你唔夠氣念咧，
咁你就可以歇一歇啊，聽下人哋練啊，大家互相嚟幫忙。你練攰咗啦，咁你歇，咁我聽人哋練。我練到攰啦，咁我就再聽人哋練。咁大家仲係有聲嘅，咁就會比較方便啦。呢個係佛七嘅原理啊，一定要共修係呢個道理。咁你如果閉關自修咧，咁你就成日大聲練係冇辦法嘅。咁依家咧發現啊，有呢個科技可以用呢個手機播放器啊，我哋嘅練佛機啊，甚至用手機連住藍牙音響練啊，仲夠大聲。如果你怕嘈住人咧，就戴耳機啦，咁就係好方便啊，可以晝夜聽呢個佛號不停嘅。咁我哋嘅耳根係唔會攰嘅，24個鐘頭聽你都唔會攰嘅。你六根裏邊，你其他五根就冇呢個功德。你話你嘅眼根去睇，你睇2個鐘你就開始眼就酸噶啦。你話你個鼻根你成日聞都唔聞唔過嚟，而且佢分別個境界係比較微弱嘅，只係分別啲氣味。你條脷去練佛，一條脷都會攰噶。好似我講經，一日講2堂課都會攰噶。咁你個身根如果係禮佛咧，咁你一日1000拜啦，就好不得了啦。你唔可能24個鐘頭都喺度拜佛噶嘛。即使係你用意根嗰個意識係非常強大，功能係非常之強，但係佢都會有攰嘅時候。你成日都用你嘅意念，你個神都唔夠噶。神唔夠嘅時候，你就會中眼瞓噶啦。所以咧，六根裏邊眼耳鼻舌身意，諗下咧，真係就只有耳根係可以24個鐘頭，佢唔會攰嘅。即使你晚黑瞓覺啦，你嘅意識都可以休息，但係耳根啊係唔需要休息嘅。你晚黑瞓着咗啦，做夢，夢到咧，聽到有人喺度敲鼓，然後俾個鼓聲嘈醒咗之後，一聽，原來係隔籬喺度舂米，你個耳根係聽到聲音嘅，但係咧，你只不過喺夢中咧，你就係用你嘅意識去分別所聽到嘅聲音，自己咧虛妄咁認為係打鼓嘅啫。其實咧，耳根嘅嗰種接受聲塵呢個功能係唔會因為你睡眠係喪失嘅。所以咧，我哋應當常聞佛號。咁我自己咧就都為自己取咗個號叫做常聞道人，勉勵自己要多用耳根去聽。咁我當然咧，亦都有呢種心得咧，好希望同大家分享。咁願大家咧都一齊得到呢個聞名嘅功德。呢個淨土法門係建立喺阿彌陀佛48大願嘅基礎上。咁48大願你仔細去讀一讀《無量壽經》就睇到啦。講到聞名嘅願係好多嘅，譬如講呢個聞名，第18願講嘅聞名就能夠至心順願，乃至10念不生淨土，就不取正覺嘅。仲有聞名得福，聞名得忍，包括我哋啲女眾咧，聞佛嘅名號就能夠得清淨順，甚至可以願還女身，就來生我國極樂世界，可以蓮花化身等等，都係聞名嘅功德。
所以呢句佛號能夠聞到呢個耳根裏邊咧，你就自然就可以有消業障、增福報、長養善根嘅呢種功德。咁依家咁方便，點解唔打開你個手機聽咧？唔打開呢個播經機嚟聽咧，一夜24個鐘頭都聽佢，咁你就可以非常輕鬆自在咁消業障、增福報，何樂而不為咧？好，咁我咧就進入我呢個30首偈嘅解釋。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冇辦法好詳細嘅解釋噶啦。將來如果有機會咧，我可以詳細講一講。今日只有1個半鐘頭，所以就會簡單咁改下。但係大家可以自己去品味呢裏邊嘅意思其實係好深嘅。咁我呢個30首偈咧，分為3部分好似佛經一樣，經開3分。第一係序分序文，第二咧係正宗分，第3咧係流通分。呢個序分咧就係講佢嘅主要綱要好似人身個頭，你睇到佢面上就知道呢個人大概係咩人啦。正宗分咧就好似人嘅身體裏邊有5臟6腑，係主要嘅器官。咁流通分咧就好似手足，你個手你個腳你可以去運行去行路去做嘢所以3分都好緊要嘅。咁呢個序分咧就有6首偈第一首係禮敬三寶，稽首禮三寶，聞根圓長勝，彌陀自性尊，觀音大勢至。呢個係模仿所有嘅大德佢哋寫呢啲讚頌嘅格式一開始先係禮敬三寶。咁我哋就講嘅三寶佛法僧呢個佛寶、法寶同埋僧寶係專門係以我哋呢個淨土法門為主。所以如果講三寶咧，係通指十方一切三寶。咁後邊嘅3句咧就係專指我哋淨土嘅三寶。呢個聞根嘅圓長勝就係講我哋嘅耳根，耳根就係聞根啦。裏邊有一個不生不滅嘅聞性，係圓常之性。圓就係圓滿，常就係佢唔會滅嘅。咁呢度仲有一個通，圓通常。呢個性就係我哋嘅不生不滅嘅心性。佢喺6根當中各有佢嘅作用在眼就叫做見性，在耳就叫做聞性，喺你個鼻咧叫做嗅性，即係你聞性啦。就係你條脷咧就係嘗性，可以嘗呢個味道。喺呢個身上面咧就係觸性，你觸摸佢有個感觸。喺你嘅意根咧就係知性。所以6根佢嘅見聞覺知嘅性都係不生不滅嘅，就係我哋自己嘅心性。呢個喺《楞嚴經》裏邊將呢個道理講得好清楚。所以我哋要見性，所謂見性就能夠成佛啦。咁見性咧點樣見就喺我哋6根當中見性。呢個真正嘅法寶呢個係法門，圓通嘅法門，修耳根圓通。佛寶咧就係阿彌陀佛啦，佢係自性尊。
自性彌陀。所謂自性本有呢一種覺悟，叫做本覺，呢個係我哋嘅佛寶。觀音大勢至係淨土嘅僧寶，代表一切十方僧啦。好，下邊一首偈：今依三乘教，演文明妙法，願加靈廣布，沒劫渡苦輪。呢個係我嘅一個願望啊！今依就係依家咧，我哋依據三乘就係西方三乘，阿彌陀佛、觀世音、大勢至菩薩，佢哋嘅教誨，佢哋教乜嘢咧？阿彌陀佛就教我哋念佛往生極樂世界啊嘛，佢至心信願嚟念佛。大勢至菩薩就教我哋咧係要都攝六根，正念相繼，將我哋六根收起嚟唔好打妄想，唔好分心，專注喺念佛嘅持名嘅名號上面，呢個叫做正念，正念相繼。觀世音教我哋咩咧？楞嚴經裏邊教我哋修耳根圓通，大勢至菩薩教我哋念佛圓通，呢個就係西方三乘嘅教誨。咁我哋依據呢個西方三乘嘅教誨咧，我哋嚟演出呢個文明嘅妙法。呢個名號係阿彌陀佛安立嘅，係大勢至菩薩專念嘅，係觀世音菩薩專聞嘅，所以叫做文明妙法。所以願三乘嚟加持，令到呢個法門能夠廣布，就係流布流通廣大，喺末法時期咧，能夠度一切嘅苦難眾生。呢個係我哋嘅願望。咁呢個法門咧，唔係我定宏自己創造嘅，頭先講得好清楚啦，係西方三乘佢建立嘅，都係有經典嘅依據嘅。好，下邊第三首偈：彌陀大願力，若逆惡眾生，十號至心聞，頓時蓮花生。阿彌陀佛嘅大願就係48大願，攝受所有法界一切眾生，只要能夠信，能夠願，要想求生極樂世界，咁就能必定往生。甚至係嗰啲五逆十惡嘅眾生喺臨終嗰時懺悔，能夠念10句阿彌陀佛，甚至念唔出嚟啦，佢用至心專注咁樣去聽呢10句佛號，都能夠念念當中消除80億劫嘅生死重罪，命中就必定往生極樂世界，蓮花化生。呢個喺《觀無量壽經》裏邊都講得好清楚嘅。第4首偈：觀音耳圓通，下根猶能悟，反聞聞自性，文殊推為最。呢個觀世音菩薩係專門弘揚呢個耳根圓通嘅法門。大家唔好覺得話呢個法門好似只係禪宗嘅人先受。楞嚴經裏邊講嘅好似好深其實咧係三根普被，下根嘅人都可以開悟嘅。呢個耳根圓通就係反聞聞自性，
聲成無上道。所謂反聞，就係當你嘅耳聽外邊嘅聲音嘅時候，你唔好去攀緣外邊嘅呢個聲音，嗰個聲音係生滅嘅。既然係生滅嘅咧，佢係虛妄嘅，係你嘅妄想生出嚟嘅。咁你要點樣咧？喺呢個生滅嘅聲音聽到嘅時候，你要去反觀嗰個能聞嘅自性。自性喺邊度啊？就喺你咁能聞嘅耳根裏邊。有耳根，你先可以聽到個聲音，個聲塵啊嘛。六根對六塵，中間可以生出嗰個耳識。六根、六塵、六識，呢個根塵識係一時頓現，佢同時生同時滅嘅。唔係話先有耳根，然後再有聲塵，然後再有耳識，唔係咁樣嘅。因為呢個耳根喺《楞嚴經》裏邊同我哋講嘅六根，係指勝義根，唔係指我哋嘅浮塵根。咩叫浮塵根呢？就係我哋嘅身體上呢啲器官。譬如講耳根，我哋認為呢個耳仔就係耳根啦。其實唔係佛講嘅耳根，呢個其實咧係身體嘅一部分，係身根嚟嘅，唔係耳根。耳根係專門聽聲音嘅，身根咧先可以話有觸受。你觸摸呢個身根，你有感受啊嘛。呢個唔係耳根，呢個係身根一部分。咁佢能唔能夠聽咧？其實咧，假如勝義根如果冇咗嘅話，只有呢個浮塵根係聽唔到嘢嘅。譬如講一個聾嘅人，佢仲係有耳仔，但係佢聽唔到聲；或者一個死嘅人，佢有耳仔，佢都聽唔到聲。所以雖然有呢個浮塵嘅肉耳但係咧佢冇呢個勝義根。所以真正耳根係講嘅勝義根。六根都係指勝義根，唔係講我哋個浮塵根。所以呢個勝義根同埋個聲塵同埋你嘅意識係同時生同時滅，一時頓現，一時頓滅。咁我哋喺聽聞呢個聲音嘅時候，要明白嗰個耳根嗰個根性係不隨呢個耳根聲塵嘅生滅而生滅嘅。譬如講，我而家講嘢，大家聽得到，係因為大家有耳根啊嘛。咁我呢個聲塵可以聽到啊嘛，中間有個耳識啊嘛，有根塵識啦，咁你先叫做聽到。咁我哋就觀注呢個耳根嘅根性呢個根性有冇因為我哋聽到個聲而生呢？有冇聽唔到嘅時候，個聲音冇咗嘅時候而滅呢？而家我冇出聲啦，大家就冇聽到聲音。咁冇聽到聲音嘅時候，呢個聲塵冇咗啦，耳根都係冇嘅，耳識又係冇嘅，因為根塵識係同時生同時滅。咁呢個耳根同埋聲塵雖然有生有滅，但係根中嘅性係唔會生滅嘅。假如話依家聽唔到啦，嗰個耳根嘅根性就滅咗嘅話，咁既然嗰個耳根嘅聞性已經滅咗啦，咁你再都聞唔到嘢啦，聽唔到聲啦。咁而家我又講出聲嚟咧，你又可以聽到，咁咪證明你頭先聽唔到嘅時候，嗰個聞性係冇滅嘅。咁既然佢冇滅，
咁佢就唔需要再生啊嘛，冇生又冇滅。你唔可以講話，我依家聽到聲啦，呢個聞性先叫做生，聽唔到聲啦，個聞性就滅，呢個唔可以咁講。聞性係唔因為我哋嘅聽唔聽到聲而有生命，呢個就係我哋要去尋求嘅不生不滅嘅呢個聞性。在耳就叫聞性啦，在眼就見性啦。六根嘅根性其實就係一性，就係我哋嘅心性。所以觀世音菩薩教導我哋咧，係聽聲嘅時候反聞聞自性，唔好去觀住嗰個聲音，亦都唔好觀住你嘅耳根，亦都唔好觀住你嘅意識，係專門觀住嗰個不生不滅嘅聞性。呢個叫反聞。所以個反聞係用觀啊。呢個觀其實就係天台嘅一心三觀。當你能夠觀知道呢個聞性係無生，嗰個根塵色都係你個妄想先生出嚟嘅，佢其實係無生嘅。呢個無生就叫做空觀。又當你能夠聽得好清楚，呢個聲音有好清楚，呢個就係叫假觀。個聲音係假嘅，係有你嘅能聞嘅呢個心先會聞到嗰個聲嘅啫。如果冇咗呢個能聞嘅心俾我，你瞓着咗啦，或者你已經昏迷咗，深度昏迷，你根本聽唔到嘅。即使有聲你都聽唔到，就說明咧嗰個能聞嘅心，佢係一種生滅嘅心。呢個生滅嘅心就係虛妄嘅，唔係真實嘅。所以能夠咁樣觀察咧，呢種生滅嘅假相咁叫做假觀。咁最重要咧係要知道，我哋呢個聞根呢個耳根裏邊有一個不生不滅嘅自性，呢個叫中觀。所以反聞聞自性其實就係一心三觀。呢個係《楞嚴經》裏邊文殊菩薩係最推崇嘅。好，下邊第五首偈：世自念自佛，即觀根大乘。今選聞根觀，便同觀世音。喺《楞嚴經》裏邊，大勢至菩薩係修念佛圓通嘅大士。咁念佛其實包含咗念自佛同埋念他佛。念自佛咧就係念我哋自己六根中嘅根性。所以大勢至菩薩喺呢個25圓通裏邊佢係代表觀根大嘅菩薩。25種圓通就係指六根、六塵、六識加上七大，總共加起身就25。咁六根、六塵、六識大家都知道啦。咁七大係乜嘢咧？地、水、火、風、空、根、識。咁我就唔具體去解釋佢啦。咁大勢至菩薩係專門嚟講呢個根，即係第六個大，即係七大裏邊第六。呢個根大就指我哋嘅六根。如果你能夠觀六根中嘅不生不滅嘅根性，就叫做念自佛。個佛喺邊度啊？真正嘅如來喺邊度啊？
就喺我哋六根嘅根性當中。所謂六根門頭放光動地，呢個放光動地嘅就係佛，就係如來，就喺你嘅六根門頭，嗰個不生不滅嘅根性即是如來。好似《無量壽經》裏面講嘅，阿彌陀佛係乜嘢啊？係不生不滅，無過現未來，冇過去，冇現在，冇未來，來無所來，去無所去。呢個就係法身嘅如來。法身就係我哋眾生自己嘅心性，佢本來不生不滅嘅，從來都不生不滅嘅。證得呢一念嘅心性啦，就稱為法身，稱為諸佛如來。迷失呢一念嘅心性咧，就叫做眾生，叫做凡夫。所以大勢至菩薩佢念佛佢叫念兩種都可以念嘅。如果念自佛咧，就等於禪宗嘅法門，叫你明心見性，見性成佛。咁如果你喺呢個念自佛當中專門念呢個聞根，就係耳根，就叫做反聞聞自性，就同觀世音菩薩一樣。觀世音菩薩係六根之中係修耳根圓通，咁大勢至菩薩咧，佢係六根都攝受。咁如果係專門觀耳根嘅圓通咧，咁就同觀世音菩薩一樣。咁大勢至菩薩咧，佢仲有念他佛喎。他佛係邊一位咧？就係阿彌陀佛。即係大勢至菩薩喺無量劫前就有阿彌陀佛教佢念阿彌陀佛。咁阿彌陀佛有12個名號，無量光一路到最後超日月光，12光。呢個喺無量壽經裏邊有講出嚟嘅。喺楞嚴經裏邊咧，講12光如來相繼一劫，一劫當中12位佛出世，佢哋都係阿彌陀佛。阿彌陀佛佢有呢個12個別號，就係12光明。所以大勢至菩薩喺無量劫前就已經蒙阿彌陀佛教導，教導大勢至菩薩修念佛三昧。呢個係古彌陀。咁我哋依家嘅要求生極樂世界所見嘅阿彌陀佛咧，係金彌陀，只係成佛10劫。咁成佛10劫都係示現嘅，其實咧阿彌陀佛已經係成佛無量無邊劫啦。呢個喺《法華經》裏邊，釋迦牟尼佛同我哋講出嘅真相一樣。釋迦牟尼佛成佛以來唔係呢一生先成佛，係已經成佛無量無邊劫。咁釋迦如來同阿彌陀佛，佢哋過去無量劫前係兄弟嘅。法華經裏面講話，佢哋兩個都係大通智勝如來，喺未出家之前做國王嘅時候，佢有16個仔。阿彌陀佛當時係第9。釋迦牟尼佛係最細，係第16，所以佢哋係兄弟嚟嘅。咁既然釋迦牟尼佛成佛都無量劫啦，咁點可能話阿彌陀佛先成佛10劫呢？所以一定係都係同釋迦牟尼佛一樣成佛無量劫噶啦。所以古彌陀就已經教導大勢至菩薩念佛三昧。
咁大勢至菩薩念阿彌陀佛，呢個念他佛啊。咁念他佛最緊要就係要知道他佛嘅佛性啊，即是自己嘅心性啊。佛性就係自性，自他不異啊。所謂心佛眾生啊，三無差別。無差別就係一體啊，眾生同佛就係一體，同是一心。因此，佛即是眾生，眾生即是佛。明白咗呢個實相嘅道理咧，就係佛啦。如果係迷惑咧，就叫做眾生。其實佢兩個係一體嘅啊。呢個一體就係呢一念心性啊。咁我哋如果能夠學大勢至菩薩一樣，攝耳聽佛名，就用你嘅耳根去專聽佛號，正念自相繼，你個清淨心自然就會現前，正念相繼。咁以上咧係序分嘅6首偈。好，下邊咧我哋講正宗分，總共有17首偈。咁啊第7首就係一句阿彌陀，專心聽佛機，聞名即聞聲，聲成無上道。持名念佛就最簡單啊！一句阿彌陀佛，你可以念4字，亦可以念6字。6字就加上個南無啦，專心去聽。你聽乜嘢咧？聽佛機同你念就得噶啦，你就播出嚟。聽名號嘅時候，你要知道名號即是佛性。阿彌陀佛所成就嘅無量功德，包括呢一句阿彌陀佛嘅名號。所以名號功德即是阿彌陀佛全體嘅功德，稱為萬德洪名。而阿彌陀佛嘅功德即是自性圓滿嘅功德。所以你聽呢句名號就係聽自性嘅功德啦。更何況話呢句名號全體即是我哋嘅自性，亦就係叫做真如。真如隨緣不變，不變隨緣。佢全體做一切法，一切法全體都係真如。所以呢句名號全體就係真如，係真如嘅全體，唔係真如嘅小分，唔係只係一點點、一啲啲嘅真如，佢係全體嘅真如。真如冇呢啲大小嘅分別上，所以名號嘅真如即是法界嘅真如，體係一樣嘅，係不異嘅體。所以名號即是法界，名號即是心性。你明白呢個道理啦，咁你聞名嘅當下就係反聞聞自性，咁就聲成無上道啦，就好似觀世音菩薩一樣，可以證得自性，成就法身。咁成就法身就能夠好似觀世音菩薩一樣，能夠上同諸佛如來同一慈力，下同一切眾生同一悲仰。呢個文咧講得比較文縐縐一啲，意思就係你同諸佛如來同一個大慈大悲嘅力量，同十方一切眾生咧同體大悲，
所謂大慈大悲就出現啦。喺大慈大悲嘅心中咧，你自然就會有好似觀世音菩薩嘅呢啲無量嘅功德、無量嘅神通。所謂32應啊，眾生應以乜嘢身得度，你就可以示現咩身去度化佢。好，下邊第8首係不勞用觀想，亦不必參究，聽時跟住念，聲聲本三諦。念佛持名，你唔需要去觀想，但係你都可以用不勞觀想啊，就係你唔使去觀想咁麻煩都得。咁你想觀想亦都得啊，不勞啊，唔係話不許，係你唔需要咁勞煩啊。咁啊，持名好簡單，又不必參究，你唔需要參。念佛係邊個？係誰啊？念佛者是誰啊？呢啲禪宗嘅參究嘅話頭啊，唔需要，就係直心念呢句佛號，邊念邊聽，邊聽邊念。聽嘅時候跟住念啊，聽佛機跟住念。每聽一聲啊，一聲就係三諦。咩叫三諦咧？叫真諦、俗諦、中諦。天台講嘅呢個一境三諦啊，真諦就係講佢嘅空性，一切法自性空。俗諦咧係講佢嘅假相、假名、假容，係有。一切法係有嘅，唔係冇嘅。呢個有叫妙有，係假有，係因為你個妄想心睇到先有嘅啊，因心而有。離開呢一念妄心咧係冇嘅啊，所以一切法唯心想生啊。離開呢一念嘅妄想心咧，呢個法啊係清淨嘅，冇嘅。呢個係講嘅真諦同埋俗諦。咁真俗係不二嘅，叫中諦。即使空性，又能夠隨緣現出所有嘅相啊，隨一切眾生嘅心現出佢哋所睇到嘅相。而佢本身咧係不生不滅嘅。所謂眾生心生，就睇到呢個法生；眾生嘅心滅，就睇到呢個法滅。其實嗰個法係不生不滅嘅，只係眾生嘅心自己喺度生滅咁解嘅啫。啊，所以唯心生滅，而法係無生無滅嘅。呢個叫中諦。咁當然嗰個眾生嘅心啊，都係一個法，佢都係不生不滅嘅。啊，我哋唔好認為我哋嘅心有，佢係無生嘅。啊，我哋認為嘅有係一個虛妄嘅有，唔係真係有個心，係你自己以為有心。啊，就好似呢個禪宗二祖慧可大師去向達摩大師啊去求法嘅時候，佢話佢心不安，請達摩大師啊嚟同佢安心。啊，達摩大師伸出手啦，你攞個心俾我，我同你安啦。咁啊呢句話咧，佢聽唔明啊，佢就喺度揾嗰個心啊。揾咗好耐之後啊，發現揾唔到個心，就回覆達摩大師話：
覓心了不可得，覓就係尋覓啊，揾唔到啊，不可得㗎。佢以為自己有一個不安嘅心啊，其實咧揾嚟揾去嗰個心冇啊，原來嗰個心啊本來係冇嘅，係無生嘅。佢以為自己有，呢個係虛妄嘅心。所以一切眾生心係不可得嘅。你唔好以為你自己有煩惱個心，有貪心、有嗔心、有呢啲傲慢心，冇呢啲煩惱心嘅，你自己認為有嘅啫。呢個心過去冇，現在冇，未來都冇，從來都冇嘅。所以《金剛經》裏邊佛講話：過去心不可得，現在心不可得，未來心不可得，一切心都不可得嘅。係啊，咁你以為係有呢個叫做迷惑顛倒，所以你呢念心啊，當下係無生，但係因為你嘅妄想而生，叫做假，叫做俗諦，而佢本身就係不生不滅嘅。講佢不滅就係因為眾生有呢個妄想，佢就會似乎有生，咁叫做不滅。佢係可以隨住眾生心而起嘅，眾生妄想心認為自己有心，咁說明呢個心不滅啊嘛，但其實咧佢係不生嘅，叫做不生不滅，呢叫做中諦。所以無論係心法定還是色法，一切嘅法都係呢個三諦，圓融嘅三諦。咁依家我哋專門咧以聲作為我哋嘅所觀境，觀察呢個聲，佢係真俗中三諦。你能夠觀呢個三諦，就係觀實相，就喺聲音上邊能夠悟到呢個自性，呢個法性。咁我哋依家咧將呢個心反問自己嘅嗰個聞性就係喺耳根上面去觀察，個耳根亦都係三諦，因為根塵識頭先講啦，都係一時頓生，一時頓滅，同時嘅。咁呢個耳根咧同嗰個耳識同埋嗰個聲塵都係同時生同時滅。咁你依家咧就係觀察呢個耳根，佢就係真諦、俗諦、中諦，不生不滅。呢個叫做反問問自性。呢個就《楞嚴經》所教我哋嘅最重要嘅成就菩提嘅妙法。好，下邊一首偈話：聞因聲而有，聲停號無聞。聞性非生滅，一聞緣三觀。呢個聽聞呢個所謂有聞咧，其實係我哋嘅意識，因為有聲你先有，叫有聞。聲停咗啦，你就叫做無聞，就聽唔到。咁你聽到聽唔到？請問你嘅聞性有冇生滅咧？有冇因為你嘅聽唔到而滅？然後再聽到先生，有冇咁樣咧？假如佢個聞性滅咗啦，咁咧其實咧，即係耳係冇聞性嘅話，咁就永遠聽唔到嘅。咁如果話有生，咁就更加講唔過去，因為呢個聞性嘅無滅咧，佢唔可能有生，非生非滅。所以佢只係隨緣現出呢個耳根、耳識同埋聲塵。
呢個根塵識啊，只係呢個心性佢現出嚟嘅假象啊，而真實嘅體咧係不生不滅嘅啊。咁所以你能夠咁樣去觀察一問緣三觀啦，就聽一句佛號嘅當下，你已經具足空假中三觀啊。空觀係觀真諦，假觀觀俗諦，中觀觀中諦啊。呢個道理好深啊吓，我因為時間關係，我就冇辦法開解得好詳細，大家可以攞嚟多聽，聽個10遍、20遍，咁你可能就會聽得明白。如果仲唔明白咧，可以研究呢個《楞嚴經》，我哋都喺度講緊《楞嚴經》嘅文句啊。好，再下邊第10首偈，不必求感應，彌陀何時現？當下聞佛名，心作心即是。念佛啦，最緊要就係你唔好去求感應，唔好想話我幾時見阿彌陀佛啊，唔好咁樣諗啊！你當下能夠聽到佛號，咁你嘅佛就已經喺你嘅心裏邊啦，叫做心作心事，是心作佛啊！啊，作佛就係你念佛嘅時候就係作佛啦，是心就是佛。念佛嘅時候，你嘅心就係佛心啊！呢個心即是佛啦，咁仲有乜嘢咧？冇其他噶啦，因為一切唯心造，呢個心都係佛心啦。咁你所做出嚟嘅一定係一切佛嘅法界啦。一念佛法門係圓頓大法啦，啊！你要去咁樣去信入呢個法門，唔好懷疑。人言一心難，信願已不足。清明氣又衰，越想心越亂。啊！呢個係我哋好多念佛人佢嘅問題啊，就好想求一心不亂，念到一輩子都未有一個一心不亂出現啊！佢話一心好難，得一心不亂好難，其實係咩咧？信願不足啊！點解咧？陣間我哋會講嘅，佢信啊！呢個《阿彌陀經要解》藕益大師解釋嘅信啊，係6信：信自信他、信因信果、信時信理。第一個信佢都冇具足，第一個信係信自，就係信自性啊。自性就係我哋嘅一心啊，一心本來係冇亂㗎，你仲要求一心不亂嘅頭上安頭，就係說明你冇信，有疑。咁願咧，因為信不足嘅願就不足，有心信先能夠有切願，有切願先能夠有力行。啊，信願行啊，係互相嘅聯繫。咁信願不足啦，行就不得力。再加上個稱呢個佛號咧，中氣都唔夠啊，年紀大啦，所以體力又唔夠，信力、心力又唔夠，呢個一心不亂啊，越嚟越遙遠啊！我呢一生啊，仲可唔可以往生啊？越想個心越亂啊！幾時先可以不亂啊？下邊第12首，我說一心義，聞性本無亂，句句注心聽，即一心不亂。啊！大家要聽明白啊！點樣先叫做一心不亂啊？你唔好同我講話一心不亂好難，我同你講一心不亂好易。點解咧？因為你聞性係本不亂嘅，
呢個民性就係我哋嘅自心啊，就係我哋嘅本心啊。呢個本心不生不滅，本來清淨，點會有亂呢？從來都冇煩惱，從來都冇業障，本來無一物，何處染塵埃？冇亂過嘅，過去冇亂，依家冇亂，未來都唔會亂。咁你點解覺得佢亂呢？就係你唔明白，唔知道佢本來係不亂嘅。你嗰種亂嗰個心，就好似慧可大師佢當時講話心不安係一樣嘅。佢以為有一個不安嘅心，到處揾呢個不安嘅心，仲要請人哋同佢安心。咁你依家認為你心亂都係啊？你以為有一個亂嘅心，我同你話，你攞個亂心俾我，我同你去使佢不亂啦。你揾啦，你揾唔出嚟嘅。純粹就妄想嚟嘅。咁點樣能夠不亂啊？你就好好念呢句阿彌陀佛，每一句都自心去聽，你就自然就係一心不亂啦。你能夠明白一心本來不亂，依家咧唔好理嗰個亂心，個亂心自然就冇啦。咁你咪一心不亂咯，本來就係咁樣噶嘛，你就安心啦嘛。好，下邊第13首願聞即聞為，不斷即思維，不亂即修為，三為聲聲續。菩薩要修行呢個聞思修三為，三種智慧。聞慧係你通過聽聞經教明白道理啦，就有呢個聞慧從聞法而得到個智慧。咁呢個聞慧點先叫做有智慧呢？你聽聞咗之後，你要真幹真正去修呢個法門，咁先叫做話你聽明咗啦。你聽咗你唔去做，咁你就聽唔明。你未明你先唔做，真正明白咗之後呢個利益呢個功德咁殊勝，點可能唔做呢？你唔肯做，只有一個道理，就係仲未聽明白。咁點辦呢？再繼續聽咯，繼續聽明白為止你幾時想去修啦？咁你叫做聞慧出現啦。譬如講你聽無量壽經，聽阿彌陀經，你要聽到幾時先叫做有聞慧呢？你真正至心信願求生淨土啦，呢個時候叫做有聞慧。你仲唔肯求生淨土？你未明白修呢個聞名念佛嘅法門咧，又係一樣。你願去聞，你願意去咁樣去修行啦。呢個播經機你打開24個鐘頭去聽呢個佛號，你願聞真幹，呢個叫做有聞慧。咁思慧咧，思係不斷唔好斷呢個佛號念念相續，就係功夫成片，呢個叫思慧。當你嘅功夫成片之後，慢慢你嘅心越嚟越清淨，就可以斷煩惱，就可以不亂。不亂包括事一心不亂，同埋理一心不亂。當你能夠斷見思煩惱，冇貪嗔痴啦，呢個叫做事一心不亂，呢個叫修慧。如果你能夠斷呢個無明煩惱，呢個叫做理一心不亂。呢個就發生大事啦。呢個當然係好殊勝。
咁呢個聞思修三位啊，就喺你每一聲佛號當中啊，去相續啊，一念相應一念佛，念念相應念念佛。好，下邊第14首，耳鼻舌身意，二皮難相續，唯有耳根離，晝夜不休息。呢個對比六根，前邊講嘅眼根、鼻根、舌根、身根、意根呢五根咧，已經講過啦，好容易疲勞啊，好難相續啊！你眼睛睇，你睇2個鐘你就疲勞啦啊！你唔可能24個鐘頭睇嘢嘅。鼻舌身意都係一樣，唯有呢個耳根最利，可以晝夜不休息，佢唔會攰嘅，聽再多都唔會攰。下邊性中生聽覺，能所黏成結，忘所即返原，聞根成解脫。呢首偈比較深啊，係總結《楞嚴經》裏邊耳根圓通嘅道理啊，係講聞聲當中，我哋嘅一心自性當中啊，佢隨緣生起呢個所謂嘅聽覺，就係你嘅意識啊。咁意識嘅生起一定有耳根，一定有聲塵啊，同時生起。咁呢個能聞所聞，呢個能所啊，黏成結，即係打成一個結啦。喺呢個《楞嚴經》裏邊講有6結，咁我呢度唔展開嚟講。呢個所謂嘅結啊，就係我哋嘅呢個心啊，不能夠啊得到解脫，而沉淪喺呢個五濁嘅呢個輪迴當中。咁我哋要解開呢個能所嘅結咧，一定要啊從嗰個所啊嚟落功夫。第一個，比如所聞嘅係聲啊，聲音裏邊有呢個動靜2種相啊。動相就係你聽到有聲，靜咧就聽唔到，冇聲。呢個有聲冇聲啊，呢個動靜2種相咧，其實係一個結嚟嘅。你以為有呢個分別啊？有動相有靜相，其實係你嘅妄心喺度分別。你能夠知道佢冇分別，叫做動靜二相，了然不生。然後從呢個所聞就解脫咗啦，叫做忘所。所聞嘅呢個動靜嘅相係冇嘅，係因為你有呢個妄想生出嚟嘅意識，先聽到嗰個所聞嘅聲相啊。咁你忘咗所，你先可以知道有個能聞嘅耳根。咁呢個能聞所聞又係一個結嚟嘅啊。呢個能所咧，你要去觀啊，能所皆空啊。咁呢個能聞所聞都空啦，係靠呢個空智，呢個智慧去知道。咁仲有一個能空同所空。咁你要知道有能有所嘅時候，呢種智慧啊，其實仲係一種分別嘅智慧啊！要將呢個智慧都要放下啊，即係唔可以同境界對立，叫做空所空滅，將呢個能空所空都要滅除佢。咁滅之後咧，仲有生滅呢2種相，要生滅滅已，寂滅現前。呢個生同滅就係一個分別相啊，將一切嘅能所分別，所有嘅相都能夠離開
呢個叫做忘所。忘所就可以反緣，緣就係我哋嘅離一切分別嘅心性，叫做反聞聞自性。呢個時候，呢個聞根就係耳根，就叫做得到解脫。咁一個根得解脫啦，六根都可以得解脫啦。因為六根嘅根性只係一性，你只需要從一門深入，從一根入手就得啦，唔需要話全部都嚟嘅。所以《楞嚴經》25個圓通嘅大士嘅個方法，每一個人只係修一門，一門深入，深入到自性，大家一樣。下邊第16首，聲相本無生，因聞假名生，能聞所聞盡，覺盡者亦空。呢個頭先已經講過，就係慢慢咁去解呢啲結啊。聲嘅相係動靜異相，本來不生，係因為有聞有呢個意識，先叫做有生。而呢個能聞所聞都盡咗啦，靠咩咧？靠你個覺你覺知道有能聞所聞，佢要盡所謂盡就係佢冇呢個能所嘅。咁呢個聞同埋所聞盡啦，咁仲有一個咩咧？呢個能夠知道能聞所聞嘅智慧，呢個智慧都要空咗佢。下邊一首講話，能空所空滅，滅意直滅現，忽然得超越，正圓滿菩提。嗰個能空所空又係一對能所，都要放下就滅佢滅都係唔係起心動念嘅，係要靠知知一切相無分別，咁就叫做滅。咁呢個能所都滅咗之後，就有直滅呢種境界現前。咁如果你住喺呢個直滅嘅境界裏邊咧，你又唔可以超越啦。你可能就好似小乘聲聞阿羅漢一樣，進入呢個直滅涅槃，呢個都唔係佛所希望嘅。所以要忽然超越，呢個忽然係不動念頭，冇任何嘅作意，而佢呢個直滅嘅境界咧，都要放下，都要超越佢就係無生無滅嘅境界，就得正圓滿菩提。呢個係將觀世音耳根圓通嘅修行嘅呢個歷程用呢幾首偈簡單咁去總結出嚟嘅比較深大家如果聽唔明咧可以多聽，或者係去睇《楞嚴經耳根圓通章》喺第6卷下邊第18首，彌陀本覺號，聞名即使覺，句句聽得真，使覺合本覺。呢個係講阿彌陀佛就係本覺嘅名號。聽呢一句名號咧，能夠聞就叫做使覺，開始覺。你句句都聽得真，咁就係此覺合於本覺咁就念念都係本覺，就得到究竟覺，就係佛啦第19偈，欲入微塵佛，一路涅槃門，不假他方便，佛號會心聽楞嚴經裏邊講嘅就係你想要入諸佛如來一路涅槃門得到成就無上涅槃，唔需要其他方便，好似大勢至菩薩一樣就念佛佛號會心聽，
會心嘅意思就係用前面講嘅，你要懂得一心三觀，知道呢個能聞佛號嘅耳根啊，佢係即空即假即中，當體就係不生不滅嘅聞性。好，第20首，佛號即法界，周遍含一切，事事無礙門，聞聲便得入。如果係從佛號所聞嘅境界、所觀嘅呢個境界嚟講咧，佢即是法界，佢周遍法界，含容一切。因為法界冇大小，微塵當中都含容一切嘅世界。咁呢句佛號亦都係一樣嘅，呢個叫事事無礙嘅法界。你要入呢個門咧，你要知道呢個道理，呢個叫大開圓解，然後你去念呢句佛號從聽呢個聲就可以入呢個法界。因為佛號本來就係法界，你能夠執持名號，每一聲你都入法界。好，下邊第21首，層層有淨剎，聲聲亦復然，極樂在何方？不出一聲外。華嚴經裏邊講嘅，所有微塵，一一微塵當中都有十方嘅諸佛淨土。呢個講色塵六塵都係一樣嘅，所以聲聲亦復然。講聲塵呢個佛號係嗰個音聲都係裏邊有十方嘅諸佛淨土。所以極樂世界在何方呢？不出你呢一聲阿彌陀佛之外。好，下邊第22首，迷者雖不知，未曾離聞聲，臨終聞佛號，見佛得悟心。迷者就係你如果唔明白呢個道理，唔知道呢個自己能聞佛號嘅聞聲係本不生滅，即是諸佛如來嘅法身。你唔明白，你雖然唔明白你未曾離開你一念聞聲，你未曾離開過諸佛嘅呢一個法身咁你只要能夠至心信願求生淨土，你臨終用呢個至心信願嘅心去聞呢個佛號，聽呢個佛號，人哋同你助念啦，甚至如果冇人助念咧，你要知道臨終嘅時候你要開住個念佛機借呢個佛號加持，你可以往生，往生極樂世界，見到阿彌陀佛，就一定可以悟呢個自性就所謂但得見彌陀，何愁不開悟呢？所以迷都唔緊要嘅，淨土法門無論你迷定係悟都可以往生咁當然你如果能夠開悟就更加好啦下邊23首偈講話，悟者聞即知，聞性即彌陀，聞根與聲脫，彌陀聽彌陀。你如果能夠開悟明白呢個道理就聽聞佛號嘅當下你就知道呢個聞聲即是阿彌陀佛嘅法身眾生同佛只係當下你一念心，所以能夠觀到自己嘅一念佛性、一念聞聲，
就唔再去關注嗰個所謂嘅耳根聲塵同埋耳識呢個根塵識都係虛妄嘅，都係你一念心性虛幻咁變現出嚟嘅。當你知道佢虛幻係假象，就叫做脫離咗嗰個聞根就耳根同埋個聲塵一齊脫落。妄相脫落之後，你就知道原來有一個不生不滅嘅心性。呢個心性作用喺你嘅耳根，你聽呢句阿彌陀佛嘅時候，係邊個喺度聽啊？禪宗佢會問你個念佛者是誰啊？咁我問你聞佛者是誰啊？邊個聽阿彌陀佛啊？原來係阿彌陀佛聽阿彌陀佛。你聞性能聞所聞都係一性，都係阿彌陀佛。好，咁呢個係正宗分總共17首偈，咁簡單就同大家解釋咗啦。下邊咧，我哋講呢個流通分7首偈，稍微可能要超一啲時間就盡快講完。第20首係講妙音清淨音，6時須常聽，屋裏放音響，出門戴耳機。讚嘆呢句佛號係妙音因為點解咧？佢就係佛嘅法身，就係法界妙不可思議，本不生滅，係清淨音，能夠令你嘅心能夠得清淨。一念相應就一念佛，念念相應念念佛，所以讚嘆呢句佛號。既然佢係妙音清淨音，我哋6時就係24小時都要常聽。嗰個播經機插住電源24小時播，屋裏邊可以放音響嚟聽你唔好嘈住人就得啦。出門咧你就唔好帶音響啦，你就戴耳機啦。可能咧大家聽到呢度咧就覺得你前面講我都聽唔明，我就只聽明呢2句：屋裏放音響，出門戴耳機。咁都得噶啦，你聽明呢2句就 OK 噶啦。你就照做啦，就24個小時都聽佛號啦。我講嚟講去就為咗講呢2句噶咋。你能夠照做就說明你有聞慧啦。你就聽明啦。你依家唔明唔緊要一路咁去聽，至心信願求生淨土，將來往生極樂世界一定可以明。更何況你每聽一句佛號，佢都有滅障嘅功能，都能夠滅除呢個業障。業障滅除啦，自然就明啦，就開悟啦。好，第25首，朝朝供佛喜，夜夜報佛面，以此最利劍，斬斷三界縛。就係鼓勵我哋大家朝朝都同佛號一齊供佛喜。朝頭早一打開眼睛，你就開始念佛，擘大眼就念佛啦。夜夜報佛面，晚黑就聽住嗰個佛機，一路聽到入睡。以呢個最利嘅寶劍，呢個係比喻我哋可以用阿彌陀佛呢個慈名嘅法門斬斷一切嘅煩惱，斬斷三界對我哋嘅束縛。下邊第26首，人生夢一場，三界如空化，鐵心聽佛號，誓欲出娑婆。要明白人生就如夢一場㗎咋。我哋整個六道輪迴就係做一個大夢，而且係惡夢。
所以我哋要求生淨土啊，去淨土先可以醒過嚟。呢個三界輪迴都係好似虛空嘅嗰啲亂花啊！呢個係《楞嚴經》嘅比喻。當我哋眼睛如果係有病啊，睇到呢個空中啊有啲亂花亂舞，咁其實係眼花啦，空中冇花嘅。你睇到有，其實冇。三界六道都係一樣，睇見佢有，其實冇嘅，係你嘅妄想心所變現出嚟嘅假象。咁既然呢啲都係虛妄嘅假象啦，我哋就厭離，所以切心啊，就係堅固嘅道心嚟聽呢一句佛號，至心信願啊，求生淨土啊，發誓一定呢一生要出娑婆啊，唔好再搞六道輪迴啦。第27首，縱有塵劫罪，靠佛皆能救，必仗彌陀力，願生四淨土。呢個就係經裏邊講嘅啊。縱使你有塵劫嘅罪，無量無邊劫嘅罪，你靠佛都可以救啊！你嘅業力再重，都無法同佛嘅願力相比。我哋嘅業力再重啊，就好似天上飄落嘅雪花。阿彌陀佛嘅願力就好似大嘅熔爐，煉鋼嘅嗰個紅爐，個雪花飄入個紅爐裏邊啊，即使就散晒冇咗啦。係個印光大師佢嘅比喻啊，所以只要靠阿彌陀佛嘅願力，我哋呢一生一定可以生到極樂世界，願生四淨土。啊，四淨土就係梵聖同居土、方便有餘土、啊十部莊嚴土同埋常寂光土。極樂世界殊勝之處就係我哋凡夫一生到梵聖同居土啊，就願生四種淨土啊，所以眾生生者皆是阿鞞跋致啊，就係不退轉嘅菩薩。下面28首，往生彼國已，成就普賢願，廣度諸眾生，圓滿盡無餘。呢個係《華嚴經》普賢菩薩行願品啊講嘅。普賢菩薩帶動華藏世界所有菩薩一齊求生淨土。十大願王度歸極樂。佢發願往生到彼國，就係阿彌陀佛嘅極樂世界之後，就能夠成就普賢菩薩十大願王亦即係就能夠成佛啦。成佛咧就可以廣度一切諸眾生，圓滿盡無餘冇一啲欠缺啦，圓滿成佛啦。所以往生極樂世界先可以圓滿成佛。第29首，此一行三昧，文殊與世智，皆亦從中證，非為觀世音。呢個念佛三昧又叫做一行三昧。所謂一行即一切行，呢個叫圓頓嘅大法。因為法界本來就係一常，冇一切分別相，所以你修呢個一行就可以修到一切行。咁對於我哋眾生嚟講，修一行係容易啊。咁我哋喺呢度向大家推介嘅就係呢個聞名念佛嘅呢個行。修耳根圓通同埋念佛圓通，呢個係二合一。咁
文殊菩薩同埋大勢至菩薩都係從呢個法門得證嘅。大勢至菩薩從念佛三昧證得佛道。呢個係經裏面講得好清楚。咁文殊菩薩佢自己亦係咁講嘅。喺楞嚴經裏邊佢講話，我亦從中證，非為觀世音。唔係淨止觀世音菩薩先修呢個耳根圓通，原來文殊菩薩亦都係修耳根圓通嘅。唔單止文殊菩薩，經裏邊講話，十方諸佛亦都係從呢個法門得道嘅，都係證呢個耳根圓通嘅，係成就佛道嘅。所以我哋念佛要加上觀世音菩薩呢個，用呢個耳根。好，最後一首第30首，養成佛神力，續聞名妙法，功德施群生，同證佛菩提。呢個咧係最後一首係回向。咁講呢個法門咧，講到呢度咧，我哋要回向。首先我哋要感佛恩，我哋養成十方諸佛嘅神力先能夠講續呢一個聞名嘅妙法，既是念佛圓通嘅妙法，亦係耳根圓通嘅妙法。咁呢個妙法，我哋希望大家能夠去信受奉行咧，能夠成就菩提係最快速嘅。呢一生往生極樂世界就能夠有保證。咁我哋希望呢個弘揚法門嘅功德咧，普施一切眾生，同證諸佛菩提，即係同生極樂國，同證佛菩提。好啦，咁咧就呢個聞名30頌我哋就圓滿講完啦，好簡單，就係過得好快。咁希望大家咧可以用心去體悟去力行咁我哋就必定得到無上嘅利益。好，咁我8年閉關心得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有講得唔妥當嘅地方，請大家多批評指導，多謝大家。